你哋會唔會聞到一個味道，就通過氣味回憶起一個人或者一件事呢？我中意香味嘅其中之一咧，就係我可以透過味道啦，回憶起當時嘅感覺。例如係啲陽光灑過嘅味道啦，就令我諗起天氣好好嘅 weekend。我一直都覺得香味係一個人品味嘅體現，所以我揀香味嘅時候咧，好注重嗰個氣味為我帶嚟嗰種好獨特嘅氛圍感。想要一秒由工作切換到週末咧，就需要慵懶週末嘅香味咧，帶我進入假期啦。Magilla 嘅香水咧，我已經有好多支㗎啦。咁所以佢嘅 body lotion 咧，我都係一定唔可以錯過㗎。咁呢一個咧叫做慵懶週末嘅 body lotion 咧，就真係香如其名啦。佢嘅味咧就似係嗰種香港天氣好嘅時候咧，我就瞓喺床邊啦，然之後我床邊嘅嗰啲窗咧就有陽光灑入嚟嗰種好悠閒嘅感覺。經典沉穩嘅木質香啦，係令人好放鬆嘅。荔枝花香嘅嗰個淡淡嘅甜味咧，一聞到咧就好似令我身處喺週末，心入面好開心嘅嗰種感覺。淨係喺度講咧，我就已經感受到週末嘅嗰種快樂啦。除咗佢嘅味好好聞之外咧，佢嘅質地咧亦都係我呢種乾皮好中意㗎。係屬於嗰種好滋潤啦，但係又唔會好油、好難吸收嘅，即係唔係嗰種咧搞到你成個身咧都黐黐落落，好唔舒服嗰種。而且而家夏天我用佢咧一啲都唔覺得厚重㗎。沖涼咧就用同款香味嘅沐浴露，喺浴室入面放一首輕快嘅歌，眯埋眼聞住個味道，感覺咧已經喺白色嘅床單入面咧打滾咗5個圈啦。喺太陽曬到落背脊嗰度咧都唔使起身嘅 weekend， 用完之後咧皮膚好細滑，但係唔係假滑嗰種。沖完涼之後咧，再用我哋同款嘅身體乳去搽好個身體，就可以準備休息啦。咁樣咧搞掂晒成套咧，就可以喺夢入面安心瞓覺啦，放鬆自己，好似週末咁啦，抌低晒工作入面嗰啲瑣事同埋煩惱，同埋唔好唔記得第二日咧仲要返工㗎，校鬧鐘唔好遲到。